我哋嚟到我哋今期嘅住宅啦，我哋住414同埋415嘅，呢個係我生日啦吓。我哋先睇下出邊外圍嘅環境先。嗱，而家落緊好大雨，呢個就係 swimming pool 啦。我哋進入去示範單位先。唉，我哋個行李嚟啦。你知就係頭先啊，我呢個行李啊，爭啲啊，俾人送咗去第二架的士嗰度啊。我哋嚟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先，有雪櫃啦、微波爐、多士爐、煮食爐，同埋呢個星盤啦。我哋睇下廁所一。嗱，有呢個浴缸啦、企缸啦，同埋我好耐冇見過嘅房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係2張床嘅。跟住我哋行啦喎。本來咧我哋 book 咧就係2房1廳嘅，點知佢話冇晒房。跟住咧而家咧就俾一間雙連房我哋，依然都係有同一樣嘢咧，就係雪櫃啦、微波爐、煮食爐同埋星盤啦，同埋一個廳啊！呢度咧，跟住之後咧入嚟我哋間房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鴨電。呢個咧就係 king size 嘅床、電視。呢個另外一個廁所嘅。好啦，有電話，拜拜。